Yo，今晚最隆重嘅節目分房。等先。咁所以份床，咁我哋而家個做法咧，就應該係有4間房係2個人瞓，有2間房係1個人瞓，因為租屋未嚟。OK， 咁所以你哋係爭緊1個咩啊？我寧願嘥1間房。我彈出。彈咩話？嘥1間房。或者你覺得屌條友鼻鼾好撚嘈，咁你自己過去瞓啦。廢話少講，分房遊戲規則説明正位玩家分成紅牌黑牌兩組5個紅牌嗰邊間屎 EAK 翹子純正揀貨，黑做好講，黑紅同 number 做 roommate， 簡單到自己睇都得，即刻睇片。我係大嗰個揀先啊嘛嚇，有人想交換，交換。三張環節，有人想交換，有冇人想攞我呢張？我想攞你呢張，你想攞我呢張？要唔要換？唔要換。咩最大？E 最大。唔係我係咩？咩最大？咩啊？講緊咩最大先？煙最大，10足你傾煙啊嘛。10足你推煙。係。因為啲係，OK，啲出千喎啲。有冇人想換先？女傾煙最大，有冇人要換牌？有冇人想換？我好大喎。我唔會喎。唔換嘅，唔換嘅，唔換嘅。唔換係咪自己鉗？我估 OK 啦，鉗㗎啦。嚟咯。嚟啊！其實係好冇意義呢條戲。唔係啊，有意義啊！ 3、劇效果。 3、2、1。屌你老味10啫！我知你10，因為我係積，我係積想我嘅。你諗下，你大嘅係唔會想換，因為係有。唔係咁，你可以搏得再大。我哋唔可以咁大聲。啊？出大聲！我講邊個打邊個。哦，我哋都冇講邊我哋講邊個打邊個，我哋講上嘴啊嘛，即係佢哋可能有啲影響，咁盡量係咪教科可以？最大嘅。夠大少少嘅音樂先。唔好講咁多咩啊！我哋跟攞牌，跟牌先，跟牌。喂，第一個揀嘅呢間，第二個邊個？第二個。3號房第1個揀，第2個揀2號房，我揀。我已經預告咗我嘅狀況。哇！佢已經知道你係點嘅。我揀呢度。OK。Check。唔係，我哋唔要擺低張卡喺入面啊！十仔間6號房 ，OK， 得，完美。呢啲牌點啊？唔係，我哋定擺，定係擺喺個碌櫃入面啊？張啲卡。咁咪證明你係揀呢個咯，如果唔係鳩噏都得噶嘛。因為我哋而家互相證明嘛，互相證明咗啦，你而家。得啦，我早互相得知㗎啦。OK，可以。收埋。你好似嗰啲 TikTok 廢片。哇！飲水啊！樓下嗰啲水免費嘅，免費嘅，即係講買消費嗰啲係免費。搞掂喎，叫佢哋咯。得未？喂，襟好未？諗好未啊？你哋？瞓着咗你啊！阿容已經揀咗。OK 啦，有冇揀呢個 OK 啊，你哋上去跟機拍攝我哋，即係點啊？到你哋咯喎，你哋加油咯揀咯。哦，你哋加油啦！咁即係呢個間房有冇人揀㗎？即係點？嗱，依家點咧？依家我哋就紅色分佈咧，就啱黑色分佈咧就正式入咗房啦。
咁而家紅色朋友咧就準備去見我哋嘅秘密 roommate， 我哋依家係未知係邊個，好緊張嗰啲。OK， 咁我哋就決定全部人企喺房門之後咧，一齊入去。OK， 我哋依家就係、哇撳得出。OK， 咁啊各自 stand by 啦。我估撚到你，仆街仔！我等黐線。唉，屌啦！我邊個咗啊？你以為邊個啊？我估錯咗啊！你以為邊個啊？我嘅直覺估係 Andrew 咯。直覺估係 Andrew。Andrew 應該都係上咗呢間房，但係我最大。我都係領燕。領燕好夥伴。我哋因為人哋 blue 都煩，What's up man？ 識揀喎，抽到幾大？佢上面睇下，佢上面係重頭戲佬㗎。邊個同阿姚一間？邊個同阿姚一間？喂！點解你喺度嘅？點解你會揀呢間嘅？我屌你老母！你有冇聽到出面完全係冇聲？係啊！屌！中獎係輸過。咩咩事咩？哎呦！我哋。OK， 可以。OK。勇哥，基本上最差。係咩？我點解拍正正常常啊？勇哥一個人瞓4份3張床至少。哇！嚟屌！今晚表演呢個屌呢個老母！嚟跟我行嚟，今晚係你啦。OK。做乜親啊 ？Why not？ 我想知你係抽咩啊你？咁你攞過咗？你抽女係揀呢間啊？居然？係啊，你抽咩啊？我抽積喎。係咩？我點解拍正正常常啊？基本上最差。勇哥一個人瞓4份3張床至少。唔係，不過咧嗱，阿容，你可唔可以瞓一瞓落去試一試個 size？嗱，你望下呢，正正常常嘅。嗱，其實咧，因為張床咧係比我哋想象中更加大嘅。嗱，雖然佢係本身都肥，恭喜晒！你係抽咩㗎？積。抽積你都揀咗個。你又積咩？呢個邊度嘅價？你係抽咩㗎？你居然揀過？你抽咩㗎？我係積啦，你又積，你又積咩啊？我積喎。你累喎。如果揀呢間我10喎，我中意嗰間啊嘛。你中意嗰間啲咩？嗰間有台同埋一張椅，唔好啊。OK，知。印尼仔一間。